全部人一齊完成呢一隻馬，係咪啊？五位戰士？好啦，咁樣樣咧，大家咧嗱頭先咧除咗副歌位置，你哋有冇數過開頭咧有幾多個恐龍出現過？唔記得。有啲人話5個喎，幾多個啊？有啲人係6隻喎，冇錯啦，就係有6隻嘅。如果咧想知道究竟係邊6隻咧，就記得留意逢星期日上晝9點半至10點鐘無線電視翡翠台播出嘅收電視組啦。好，多謝晒大家先。咁樣樣咧，亦都好真係好開心，唔該晒咁多位戰士嘅。咁辛苦晒，麻煩你哋可以翻返入去休息先啦，唔該晒。好啦，雖然咧戰隊5位戰